OK，我錄影緊咯。好啊，你應該行啦，行呢度。其實我都會幾啱做導演嘅，我攞嘅角度應該都唔差。各位朋友，我係 Barry 阮冠濤，我有好介紹。最近我喺呢一間嘅 bookshop 嗰度咧，係主持一個叫做係 bookshop salon。係咩叫 bookshop salon 咧？係一個好 casual 嘅形式，係提供 infotainment，即係話新知識、新嘅交通同埋新嘅娛樂混合埋一齊。infotainment 咁其實唔係咩新嘢，幾廿年前都有，只不過而家係 refresh 翻。等於當年好興叫 Yappies 啦，而家新嘅一代都唔知咩叫 Yappies。60年代嘅 Hippies，80年代嘅 Yappies，而家我都唔知叫咩 piece。睇下書，咁有時太多書你都唔知點消化，咁啊點樣好咧？咁我哋將佢精簡咗、濃縮咗，而一個好濃縮嘅時間，香港人最興咁啊 summarize 快靚正。咁其實咧就唔好快餐式嘅，係有啲底蘊。不過視乎係邊個人將佢 interpret 演繹翻俾你知，能夠好濃縮嘅時間攞到最好嘅精華，呢下先緊要。單精竭慮，濃縮咗好多精華嘅嘢，視乎邊個教你啦。所以話真傳一句話，廢話就萬言書。咁啊好多書都係好多字，咁其實係得一樣嘢嘅啫。精華喺邊度咧？最緊要係第一邊個得道高人，能夠傳譯俾你知、演繹俾你知最精華嘅嘢，係咪？所以書係要睇嘅，咁但係香港人咧缺乏個耐性，冇咁多時間，咁啊。但係我本身就好中意睇書，我屋企咧嘅書櫃擺咗呢度好多嘅，咁啊好多年，我咁多年啦，咁我最大消費就係嘥錢買書，其實唔係嘥錢，係用咗好多錢買書，同埋跑勻全世界啦。所謂咩叫做足下之下萬里行，能夠見識真正嘅人生啊嘛。嗯。係咪？因為你唔係真係實踐過去嗰度實地落個地，你唔係真係認識呢個世界嘅。所以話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。而家就由呢度開始足下立見。而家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喺西環咧，近石塘咀街市行斜路上去。呢一度嘅街叫寶德街啦，當年好出名喎。二次大戰前後一位名播音家李我咧就住喺呢度喎，寶德街後邊咧就康有為住過嘅喎，所以呢度係文化名城嚟㗎。石塘咀塘西13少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各位嚟呢度打下卡又好，嚟呢度買下書又好，同我傾下偈又好，我係 Barry 阮冠濤。下次會唔會有啲咩咖啡嘅節目可以講下喎？都會啊，排晒有講咖啡啊，講茶嘅歷史文化，對身體點樣養生啊，有講係中醫養生之道啊嚇。我喺香港唔係註冊中醫，但係我喺國內咧，我係有牌嘅中醫嚟嘅，針灸中醫嚟。咁同埋我喺全世界遊歷啦，我以前教跳舞啦，我教體操教彈床啦，幾廿年經驗啦。嗰時候喺俄羅斯教爵士舞大師班啦，我喺北京又教啦。咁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歷程幾一年裏邊，全世界點樣變化咧？係咪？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咁中意咖啡嘅？呢個係一個無心插柳柳成蔭。我當初係中意茶嘅，我中意飲奶茶嘅，點解住由奶茶咧變咗 switch 咗識得會中間發掘咗咖啡。咁我個人咧好得意嘅一個性格咧，我中意尋根究底，慢慢喺度挖啲嘢出嚟，挖啦發覺好得意，有共通點，茶同咖啡都係農業產品啊。咁我本身就中意學中醫噶嘛，咁中醫同農業好有關係噶嘛，中藥係嘛？咁啊點解中醫農藥咧同呢個大自然好有關係？咁就因為大自然因素，因為我好細個我玩天文學嘅，所以香港有兩個最耐歷史嘅天文學會嘅觀天會、助井會，我都係佢哋 founding member 嚟。咁啊，我講啦，嗰個係已經70年代初嘅事啦。咁咧就因為由天文學至到大自然，至到中藥、中醫，至到咖啡茶，係一連串嘅。所以我係好中意呢樣嘢。咁本身我以前又係運動員啦，又係教練啦。咁啊，對飲食啊好要求高啦，嚇對身體保養好要求高啦。咁係一個綜合性嘅學問嚟嘅。
所以變咗睇呢個世界又唔同啦，同埋我又去過好多國家教學啊、做事啦。咁啊，睇呢個世界係個眼光睇嘢個視野有啲唔同啦，比較闊啲嘅。因為我唔係去旅遊啊嘛，我去當地工作，同當地人夾埋一齊一個團體式工作啊嘛，所以對當地嘅人嘅民族啊、文化比較深入了解，你唔影響，比較知道多少少啦。咁就翻嚟香港就發覺香港又初初我翻嚟都唔習慣，因為香港人做嘢就比較 shortcut 啲，係快餐式同埋個基礎功力唔係好夠因為基礎功力好緊要其實。咁就如果基礎功力唔好，咁你一去到大件事 handle 唔到，睇唔到個遠景，睇唔到個危機喺邊度，係咪？But anyway 啦，咁長話短説，歡迎你嚟呢度 workshop 喺我嘅工作坊，大家見面。Barry 葉冠聰全球咖啡茶大學提供俾你一個特別嘅 program。OK， 應該全球咖啡茶大學有限公司係香港政府教育局批准我用呢個名嘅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